大家好，我係黃醫生。今日我希望用我啲時間嚟同大家分享退休、老齡化同抑鬱呢個問題。好多時我哋知道有啲人退休之後覺得自己已經老啦，有咗咁樣嘅概念呢，咁我哋好容易得到抑鬱症。但係點解有啲人退休之後，雖然覺得自己身體係弱啲，但係仍然冇抑鬱呢個問題呢？咁我覺得我哋一個人退休之後，有冇產生成抑鬱呢個病，係關於我哋每個人嘅思維各方面嘅問題。如果我哋覺得話退休係一個終點，咁好多時到嗰個終點嗰陣時，發現講自己一無所有，以前所有嘅已經係失去啦，咁好容易就會產生一個抑鬱症。但係如果我哋覺得話退休係一個季節，咁產生有抑鬱嘅機會咧係比較少啲。所以我本人嚟講，我覺得一個人退休之後，覺得自己年係老啲，有唔有抑鬱症咧？係關於同我哋嘅思維各方面嘅問題。好多時退休之後咧，其實係俾我哋一個達到一個階段，係等到我哋能夠比較輕鬆啲，或者清閒啲過生活。但係咧，退休之後都係會帶嚟俾我哋一啲變化。當我哋每個人在生活上面對變化嗰陣時咧，好容易，如果我哋唔等適應呢個變化咧，對於我哋嚟講係一個危機。每次有危機嗰陣時，係一個危險嘅地步。但係危險嘅地步咧，亦帶嚟俾我哋唔同樣嘅機會。所以危機嘅意思就係講有啲風險，但係都係有啲機會。咁樣我哋能夠點樣度過呢個危機？點樣度過呢個風險，使得呢個風險變成一個對我哋有啲利益嘅機會咧？對我哋嚟講咧，係一個挑戰。一個人踏入退休嗰個時期，係真係會影響我哋嘅心理健康嗰方面。好多時我哋會覺得話面對嘅日子係比較少啲，睇後邊嗰啲日子係比較多啲。咁如果我哋唔能夠積極咁樣去面對我哋明天或者下一段嗰條路咧，好容易就會受起，好容易就會變成有啲心理健康嗰個問題。好多時事業咧係俾我哋一個自尊心，我哋有當中譬如講有啲做總裁啊，做總經理啊、CEO 啊，或者有搞自己啲生意啊，或者自己係會計師啊、律師啊、醫生嗰方面，我哋會覺得話，我哋係在社會嗰方面咧嘅地位咧係比較重要啲。但係一退休咗之後咧，會覺得誒自己嘅地位都失去啦，啊，我自己嘅重要性都失去啦，所以信心又會減少。我好多時做心理醫生、精神科醫生，我睇嘅病人，我會同佢哋咁講：我哋嘅生命咧係好似一個披薩咁樣，好多時披薩有唔同樣，你割出嚟啊，個披薩上邊有唔同樣嗰啲料，但係呢個披薩咧，淨係一種料咧，係真係咧冇咩好食嘅喎。但係
我覺得我哋嘅人生就好似有披薩咁樣，我哋當中或者有好多啲朋友，或者自己都係一樣，或者你認識一啲人啊，尤其是男性嗰方面，職業係成個披薩咁樣，意思就係講佢成個生命都投入喺個職業上。當我哋有咁樣嘅傾向嗰陣時，好多時一旦退休之後咧，好似成個披薩都失去啦。因為一個人向職業上，響辦公身上啊，過咗30年、40年嘅時光，達到退休嗰陣時，真係會覺得一無所有。以前認為講啊，我辛辛苦苦咁樣去做工，我辛辛苦苦咁樣去培養自己啊，做工作嗰方面嘅信心，達到一個地位，以為講退休之後咧，會覺得啊，真係講輕輕鬆鬆、清清閒閒咁樣去過日子。但係相反嚟講，好多時當我哋達到退休嗰陣時咧，真係會覺得一啲有失落感，一啲有缺乏目標嗰個感覺。譬如講，以前做工嗰陣時，每朝早起身，知道自己該做乜嘢嘅，啊，做咩生意嘅，見邊個顧客嘅，睇邊個病人嘅。但係退休之後咧，覺得好多時自己日日好似得得閒閒咁樣，冇咩目標。我記得我細嗰陣時見過我阿伯，但係我講個伯嗰陣時都唔係幾好老。我問你啊，阿伯你做咩啊？咁樣，佢話啊，我咪行行企企食飯幾味咯。但係依個人如果係退休之後，真係行行企企食飯幾味咧，生活真係好空虛嘅。因為我哋嘅人唔單止係話人以食為先，我哋一個人活在呢個世界個目的係咩咧？如果達到嗰個時期話，真係行行企企、無無聊聊咁樣過日子，真係會覺得自己係好冇用，自己係好空虛。如果係咁樣嘅話咧，好容易就會得到呢個抑鬱症。好多時，一般人嚟講，我哋係靠我哋自己嘅事業嚟定義自己。意思就係講，你係咩人啊？哦，我係咪嗰個公司嘅總經理咯？你係咩人啊？哦，係咪做呢啲商務嘅咯？啊，你係咩人啊？哦，係咪咩醫生咯？咁你係咩人啊？哦，係咩大律師咯？係咩會計師咯？哦，係咩護士咯？所以我將我哋成個人活在呢個世界嗰個目標係投入我哋嘅職業上。咁職業當我哋能夠做嗰陣時，會帶俾我哋好多啲歡心，亦會帶俾我哋好多啲自信，因為我哋越做越做得好，越專科越專科得好。但係當我哋退休之後，自己嘅身份失去啦，咁我哋會覺得，誒，我自我嘅價值都係失去喎。我咁辛辛苦苦考張文憑嚟，我咁辛辛苦苦喺社會上爬上去，真係得到好高嘅地位。但係一旦止退休之後咧，又要變咗一個普普通通嘅人啦。好似我哋睇啲古代嗰啲官方嗰啲影片嚇，你係一品官，但係你退咗之後咧，都會變咗一個草民，咁樣真係會覺得真係好抑鬱，覺得話自己嘅生活真係好空虛。咁好多時，當我哋退休嗰陣時咧，當然年紀咧都會比較大啲，或者有啲係提早退休嘅50零歲，其實都唔係好老啊。但係或者係60幾歲，但係喺呢個時代嚟講咧，60零歲仍然都唔係太老喎。譬如講喺澳大利亞，
一個女性，我哋知道講平均嚟講係能夠活到85歲。如果係男嘅嚟講咧，係少女性嘅2年。所以男嘅咧，如果係真係講身體健康啊，冇咩意外事發生啊，都能夠活到83歲。咁你自己去估計下啦，自己去數下。如果一個男性或者一個女性65歲嗰時退休，其實面對嘅咧，仲有20年咁樣嘅時光喎。咁如果我哋能夠真係保持自己嘅健康嚟講咧，或者會超過20年嘅健康。所以其實呢20年咧，我哋係點樣去用？點樣去真係講？因為而家自己退休咗啦，比較清閒啲啦。我點樣去打發時間？等我唔會話每日起身覺得一啲失落感、冇目標咧。咁呢啲我哋要真係去準備。但係好多時，當我哋退休嗰陣時，都會覺得自己身體都係老化嗰啲喎，氣力冇咁好喎，咁又會覺得比較虛弱喎，動作咧又冇咁個靈活喎。以前跑得快、走得快唔會氣喘，而家跑都跑唔到啦，好多時行都行唔到啦。咁反應又比較慢啲喎。咁當我哋同自己俾啲年輕人嚟比較嗰陣時咧，真係會覺得對自己好失望。有啲仲會覺得有啲絕望感咁。有啲人到咗50零歲，或者越健最多啲健康嘅，或者到60零歲，身體上都有啲問題啦。譬如講血壓高啲啊、糖尿病啊，同埋其他嗰啲病咯。咁好多時喺食物上都要話戒口啊、禁口啊各方面啦。你知道啦，我哋做中國人好多時食各方面係好重要嘅喎。我哋有講過啦嘛，有啲人去講過，食得有福，着得有勞。好多時當我哋有呢個概念講我退休之後可以話清清閒閒咁樣，想着又着咩，食又食咩。其實好多時咧，我哋都唔能夠食又食咩。點解咧？好多時我覺得我哋嘅人嘅生命咧，其實係好矛盾嘅。年輕嗰陣時，經濟問題唔食得咩龍蝦帶子蟹，老年之後積蓄咗多啲啦，仍然唔食得龍蝦帶子蟹，點解咧？膽固醇高喎。譬如講我個人嚟講，用我自己嘅例子，我同我太太兩個，我太太佢都係一個醫生，咁我哋拍拖嗰陣時咧，係5年咧，係喺個圖書館嗰度度過，做學生窮，所以你就追一個女朋友嗰陣時咧，只能夠去麥當勞嗰度食。我記得當我畢業之後，成為醫生之後咧，出去食仍要話呢啲係太貴，我哋暫時都唔食得唔食得啲龍蝦啊咩啊咁樣。但係日子過咗啦，積蓄好啲啦，生活好啲啦，兒女長大啦，咁多啲我哋自己多啲零用錢啦，但係仍然會講唔食得呢啲喎，點解啊？因為呢啲對身體唔好噶，好多時你食越清淡係越好。如果係食多啲龍蝦帶子嗰方面咧，心臟病都會增加噶喎。所以我哋嘅生活好多時就係咁矛盾，就係咁樣。但係如果我哋個生活淨係為咗嗰啲具體嘅、嗰啲着嘅、嗰啲食嘅咧，咁樣好多時，當我哋到自己身體健康變化比較差嗰陣時咧，咁我哋會真係覺得好空虛，有啲失望。咁好多時，當我哋記憶力又變差嗰陣時咧，自己好似唔似以前記得好多嘢啊，咁樣我哋都會有啲恐懼講我係咪得到 dementia 啊？係咪得到呢啲老人痴呆症啊？咁
每次每日，當我哋睇到個鏡嗰陣時，睇嗰個鏡嗰陣時，個反應出嚟嗰陣時，係我哋自己。哇！我身體唔係以前20零歲咁樣喎，呢度又皺皮，嗰度又皺皮，肌肉好似腍啲咁樣，好似弱啲咁樣。哇！面皮都皺咗喎。咁好多時，當我哋知道講我哋自己嘅青春已經過咗之後咧，真係會覺得啊，面對嘅時光都唔係好長啦。咁我係點樣去打算啊？點樣去計劃？如果我哋打算唔好，如果計劃唔好，一直喺個鏡嗰度睇後邊嗰啲，覺得20年前我幾勁啊，10年前我幾勁啊，我做過乜乜乜乜乜啊咁樣。面前睇起好似好空虛喎，我呢啲又做唔得啊，咁樣你抑鬱嘅機會咧就會高啲啦。咁當我哋年齡大咗之後，環境都會改變，不單止係我哋個人生活嗰方面，自己個人嘅圈子改變，我哋嘅身體改變，我哋嘅路嗰方面冇咁敏捷，但係家庭都會改變㗎喎。我記得我40零歲嗰陣時，我每次見到我媽嗰陣時咧，我有啲傷心咁樣，因為好多時我觀察我媽，好似話阿媽又老咗啲喎，咁樣去後來將來嘅時間或者同行一齊咧係少啲，所以環境嘅變化咧係好大。點解我咁講係分享講我自己同我阿媽咧？因為我阿媽咧我有7個兄弟姊妹，我係最細，所以阿媽生我嗰陣時咧係比較年老啲。但係我阿媽都係活到成95、96歲。但係我記得我40零歲嗰時咧，已經覺得阿媽係老咗啲，論盡啲，記憶力冇咁好。咁你諗下，當一個人達到退休嘅時間嗰陣時咧，如果父母仍然喺度咧，已經係80幾、90歲噶啦。咁我哋會覺得同父母相處嘅日子都唔係好長。但又有啲人父母已經過咗身，咁見到自己嘅兄弟姊妹都係一樣，身體又老化啲啦，記憶力又冇咁好啦。咁當我哋咁樣觀察到咁樣之後咧，好容易就會覺得我家人同我一齊嘅時間都係有限。呢啲係關於我哋父母兄弟姊妹咁樣加埋嚟，我哋啲兒女咧。我哋英文一句話講 emptiness syndrome，意思就係講嗰個雀巢已經空咗啦，雀仔已經長大啦，自己飛咗出去啦，建立自己嘅雀巢啦。咁當我哋咁諗嗰陣時，好多時會覺得，我真係冇用喎，我而家做得都做晒，養兒育女都養好啦，咁樣應該做咩咧？如果生命嗰方面冇目標，又係好容易變咗一個抑鬱嗰個機會。有啲人當我哋活到退休嗰個時光嗰陣時，或者我哋呢啲配偶都係有病，或者有啲配偶已經過咗去，所以會覺得自己又比較孤獨咁樣嘅過生活。不但只係我哋家庭嗰方面嘅變化，但係我哋社交嗰方面嘅圈子都係有變化。我記得我成10幾年前，我隔離一個澳大利亞嘅先生，佢係比我係老啲。一日我同佢傾偈嗰陣時，佢同我講我近來去參加啲喪事咧，多過係參加嗰啲喜事。係啊，因為我哋人嘅階段就係咁樣噶嘛。我哋嘅朋友同我哋行同樣嘅階段。我仲記得
我20幾歲嗰陣時，好多時咧係去話參加我個朋友嘅婚禮啊咁樣。30零歲嗰陣時咧，係參加我朋友嗰啲兒女嗰啲生日慶祝。咁我自己兒女生日都係會請佢哋。咁40零歲嗰陣時，50歲嗰陣時咧，咪係參加我朋友嗰啲兒女咯，嗰啲結婚咯。咁你諗下咯，如果繼續落去，係要退休之後咧，係參加乜嘢啊？或者係要同我啲朋友講再見咯。啊，所以人生就係咁樣，我哋踏過唔同樣嘅階段，好似一年嗰個季節一樣。我哋有我自己嘅春天，有夏天，又有秋天，又有冬天。但係冬天嚟講，係唔係停止呢？冬天過咗之後係咩呢？冬天過咗之後係咪終點呢？哎，唔係喎，因為冬天過咗之後就係春天。哇！你意思就係講，我哋真係會話又再重新咁樣變咗年輕？我唔係咁樣嘅意思。我意思就係講，如果你覺得退休係一個季節，係一個冬天，但係冬天帶嚟嘅咧係下一代嘅春天，唔屬於我哋嘅春天，但係下一代嘅春天。咁我哋自己點搞自己嘅冬天咧？係關於下一代嗰個冬天會唔會比較豐富啲？會唔會話比較好啲？會唔會比較燦爛啲？係睇我哋點樣去過我自己嘅冬天咯。咁我等一陣又會繼續咁樣嚟同大家參考。咁我哋繼續落去講，不但只係環境改變，但係我哋社交嗰方面都係有啲改變。在呢個心理學同精神學上，我哋知道講社交關係其實係好重要㗎。一個人如果我哋缺乏社交、缺乏關係咧，患上心理健康或者精神健康嗰個問題咧，係真係多啲㗎喎。嗱，譬如講，我哋啱啱度過呢個 Covid 啦，呢個疫情嗰方面啦。咁疫情嗰時咧，好多啲年老人都係有問題。點解佢哋有問題啊？不但止係身體嘅問題，同埋咧，因為封城啦嘛，咁好多時睇唔到自己嗰啲朋友，睇唔到自己啲兒女，咁樣好容易就會患上抑鬱嘅問題。我仲有記得我一個病人，佢係成80零歲，佢未有呢個封城呢個 Covid 嗰陣時咧，佢冇問題㗎。佢同我講，其實佢嗰個每日生活咧，已經組織係好好。每天起身，早啲起身，出去行下，行完之後咧，去自己家庭，去個家附近嗰度飲杯咖啡，同嗰個業主傾下偈。傾完之後咧，去呢個教會嗰度 volunteer 做啲 volunteer work，然後咧同佢朋友出去飲下茶，翻嚟啦，自己佢係單身住嘅，自己預備啲晚餐，預備晚餐之後咧，打電話俾佢啲侄女侄仔咁去傾下。佢一 Covid 之後唔能夠出去封城，佢成個人變咗，變到咧佢自己好似退化咗。所以未有 Covid 未有疫情之前，佢自己能夠一個單獨咁樣嘅去過生活。Covid 之後咧，佢要入養老院。點解啊？因為佢社交各方面2年冇同朋友各方面嘅關係，好似話唔能夠繼續去發展，因為封城噶嘛，你唔能夠出去，所以 Covid 咧係會令到好多人有啲孤獨感，有咗孤獨感之後咧，又會產生有啲就係抑鬱嘅問題。咁我呢個病人咧，不但只係有抑鬱喎，慢慢
佢變咗一啲記憶力又唔好啦，咁樣開始咧又有一個老人痴呆症就係咁樣。所以我正話咁樣同你分享嘅例子咧，係強調講社交對我哋嚟講係好重要噶。但係我哋每個人退休之後，好多時喺社交嗰方面，都會疏忽啲喎。有啲人係因為我哋嗰個思維或者我哋嗰個想法嗰方面唔一樣，意思就係講，哎呀，我咁辛苦退咗休啦，我咩都唔做啦，而家睇下電視啊，上下網啊，食下嘢啊咁樣。咁我覺得如果係咁樣呢，我哋好容易就會缺乏社交互動同埋友誼嗰個機會，所以一到咁樣呢，會產生到心理健康嗰個問題。我仲記得好多年前，我一次旅行嗰陣時，我打開一本雜誌嚟睇，係關於日本好多老人家。咁其中咧，佢寫係一個老人家，佢屋企冇人，佢自己一個。咁好多時咧，佢犯法，點解佢犯法啊？你講，佢真係 shoplifting 去偷嘢，佢偷到咧嗰個法官咧唔想俾佢入牢，但係佢需要俾佢。佢講同個法官講，佢中意入去，點解啊？因為喺屋企自己一個單單獨獨咁樣過生活，覺得就係好空虛，覺得係好抑鬱。咁佢覺得咧係去偷下嘢啊咁樣，其實佢唔需要嗰啲嘢㗎。但係咧，佢入咗呢個監牢之後咧，佢覺得比較好啲，因為喺嗰度可以同人傾偈。呢個係真嘅故事嚟講。咁我同大家分享嘅意思就係講，社交對我哋咧係好重要㗎。我哋一個人，我哋需要另外一個人。所以如果我哋係基督徒咧，我哋響創世節嗰度啦，創世記嗰度讀到話神覺得亞當自己一個咧唔好喎，所以咧要俾一個配偶咁樣。其實不但只係個配偶，我哋每個人都需要另外一個人，能夠只能夠講好豐豐富富咁樣去過生活咯。我哋個人基本嘅需要係乜嘢啊？最基本嘅需要咪要愛咯。我哋要愛同埋被愛，呢啲係好 common 噶。呢啲就係我哋人基本嗰個需要。嘿，不但只係要愛同埋被愛喎，我哋英文講 to understand and to be understood，意思就係講我哋一個需要講，我哋真係要去了解一個人，同埋需要嗰個人了解我哋。所以好多時我哋生活上咧得到一個滿足感，唔係講越多物質嘅嘢越好，越着靚嘅衫越好，越話好似食豐富啲嘢係越好，唔係噶，唔係。生活咧係超過作得有福，作得食得有福，作得係樂嘅。好多時心理健康嘅方面、精神健康嘅方面咧，係超過我哋物質能唔能夠滿足我哋個方面嘅。咁社交嘅變化，另外一個咧就係財務嘅問題咯。喺澳大利亞，我哋知道講一啲經濟家講，如果我哋想舒服啲退休，都係需要90萬㗎。我哋每個人，咁你講90萬嘅意思唔係講你真係能夠講真係坐飛機啊、坐頭等啊咩啊咁樣，意思就係講90萬咧，俾我哋咧係比較舒服啲咯。意思就係講你唔需要話真係去數啊幾多錢啊，點樣去用啊咁樣。咁當我哋退休咗之後，好多時財務嗰方面咧，真係又會俾到我哋一啲焦慮同壓力㗎。因為好多時我哋穩穩定定咁樣每2個星期知道講銀行戶口嗰度我啲薪水已經落咗入去喎。如果我哋做生意都知道講每次當我睇下我銀行戶口嗰度佢嗰個零咧，一個數目，但係後邊嗰個零咧越增加好多喎。但係當我哋退休之後咧，真係會覺得話自己嗰個積蓄係慢慢慢慢咁樣跌落去降低，好多時咧
尤其是如果我哋對於自己信心嗰方面係缺乏嘅咧，我哋都係會胡思亂想講，係需要我喺銀行上有幾多幾多錢，但係或者有咩意外嘅事發生啊，或者我身體唔好啊，或者要施手術啊，或者係得到咩咩病啊，所以好容易又會焦慮講，其實我個積蓄都係唔夠喎。咁在呢個情況之下，去過生活咧，又係好容易響精神上得到好多嘅壓力，俾我哋一個焦慮。咁長期嘅焦慮咧，又會變成一個抑鬱嗰個問題。咁你話你點知有呢個抑鬱嘅問題啊？嗱，抑鬱咧，其實個症狀咧，唔係單止係講影響我哋情緒個方面，譬如講比較長啲嗰啲啊啊悲傷啊嗰啲嚇，同埋好多時對於每日我哋自己生活嘅活動嗰時失去興趣，譬如講以前中意打麻雀，但係而家唔打麻雀啦嚇，出去想飲下咖啡都唔出去啦，好多時想出去話打下波啊，打下羽毛球啊，又唔出去啦。咁食物各方面胃口又會減少啦，睡眠嗰個模式嗰方面咧又有問題啦。咁有啲入睡嘅問題啦。但係如果係抑鬱症咧，大多數都係凌晨嗰陣時又會醒咗喎嚇。12點瞓覺，3點都係醒；10點瞓覺，3點又係醒；4點又係醒。咁醒咗之後咧，朝早好覺得越瞓咧係越攰㗎喎。唔理係講瞓3個小時啊、4個小時，或者長啲嘅時間，仍然覺得好攰。咁呢啲咧都係抑鬱各方面嗰個狀態。所以抑鬱唔單止係影響我哋一個人嗰個情緒個方面話比較消沉同埋悲哀，但係咧係影響我哋嘅身體嘅功能嗰方面，身體嘅功能食啊、瞓啊、胃口啊各方面體重又會減少，又會影響咗我哋自己嗰個腦功能嗰方面嘅問題。咁好多時，如果係自己上咗年紀咧，以為講自己真係得到一啲比較早啲嘅老人痴呆症，其實唔係，係因為抑鬱咧會影響到我哋腦嗰個功能，同埋好多時咧真係又會失去信心，以前所以能夠做嘅嘢咧都做唔到，好容易咧覺得自己咧係冇希望，覺得呢個世界咧係一個唔好嘅世界，咁覺得自己咧真係冇用，咁你加加埋埋咁睇咧，呢啲都係抑鬱嗰個症狀。咁在呢段時間最重要就係講揾啲心理健康嗰啲專業者嚟幫我哋。如果需要睇精神科醫生都要睇咯。咁我當咗精神科醫生有好多年，咁我知道我哋東方人、中國人好多時對於睇精神醫生咧，真係有啲偏見喎。點解有啲偏見啊？偏見嘅意思就係講好多時我哋會覺得如果我冇問題，我會係睇啲心理輔導者咯。如果係真係黐線，我咪睇啲精神科醫生咯。其實唔係咁嘅。點解唔係咁啊？好多時我同大家講，我睇嗰啲真係好嚴重精神病嘅人係少啲。點解啊？因為其實精神科醫生咧係專科醫生，咁專科醫生好多時去訓練嘅時間係長啲，所以好多時咧專科醫生因為係醫生啊嘛，所以你見一個精神科醫生嗰陣時，佢有唔同樣嘅方法嚟同你解決呢個問題。譬如講，如果你睇一個心理輔導者，佢唔能夠開藥，咁精神科醫生能夠開藥，但係佢亦能夠輔導你，同埋俾你呢啲好嘅勸告，同埋醫你咧係比較周到啲咯。咁好多時，如果你話我唔需要食藥，食藥咧就係表示我個病係比較重啲，咁我覺得呢啲咪我哋中國人嗰度偏見咯。
未必話食藥係重啲咯。當然，當一個人有抑鬱症嗰陣時，如果你係輕微嘅抑鬱症，可以話通過呢個輔導，你能夠解決你嘅問題。但係如果係比較好多好嗰啲比較嚴重嗰啲啊，抑鬱症咧，都係要食藥咯，都係要有啲輔導咯。所以當我哋面對覺得自己有抑鬱症狀嗰陣時咧，最好就係講揾啲精神科醫生啊、健康科專業人才咧，去睇下能唔能夠幫助我哋。咁我哋生活上應該係點樣去解決、減少呢個抑鬱嗰個問題咧？咁我覺得最重要就係講我哋生活各方面咧，要有啲改善。譬如講，我哋要繼續健身啊。好多時我哋知道講，我哋每個人健康嘅方面咧，好重要就係講我哋要行啊。呢啲對我哋東方人嘅思想嚟講咧，係比較話有啲差別咯。點解？因為好多人覺得，係我唔需要嘅，因為我退休咗之後嚇，能夠清清閒閒坐低咁樣食下啲嘢，咁樣去過日子。咁我覺得對於我哋身體嘅健康咧，係冇咁好咯。嗰個第一。咁第二個方面，如果係話我哋想自己搞得好，精神嗰方面搞得好啲咧，我覺得我哋嘅生活咧要向外，唔得嘛，向內。我做過醫生好多年，我見過好多啲病人，有好幾個咧，在我腦海中咧，我記得好清醒。但係呢幾個咧係40零歲咁樣炒股票啊，炒呢個地產啊，咁退咗休啦嚇。但係佢哋冇咩做嘢。成日咧個日子係放喺自己嘅身嗰度，去運下動啊，去食下嘢啊咁樣。呢啲唔係唔好，但係過得一段時間咧，你食得幾多，你運動得幾多，所以佢哋長期嚟講變咗個焦慮症，身體唔好啊，頭痛啊，病啊咩咁樣。誒，但係檢查嚟檢查去係冇問題嘅喎。咁我意思係咩咧？我意思就係講，我哋一個人，如果我哋嘅生活係太過內向嘅咧，我哋咧會多啲心理健康嘅問題。因為我哋人係咁樣，我哋唔能夠講將自己嗰個思維、自己嗰個時間全部抌晒我哋嘅身上咁樣。我哋每個人嘅生活冇一部分咧係要向外。咁正話我講啊，我哋嘅冬天係帶嚟別人下一代嗰個春天，係咁樣嘅意思。我意思唔係講淨係我哋自己家人啊，我哋自己嘅兒女嗰啲春天。我哋中國人好多時都要話留低一啲嘢俾我哋啲兒女啊，或者留啲錢俾佢哋啊，或者俾啲地產啊咩。但係我覺得除咗呢啲之外咧，我哋都要留翻起俾佢哋生活嗰個我哋自己嗰個價值觀，我哋自己嗰個信仰各方面，呢啲係好重要。咁我覺得下一代咧，唔係淨止話我哋屋企嘅兒女，而包括年輕人啊咁樣。喺呢個世界上，我哋每個人都想話留低自己一啲足跡。咁我想問大家，你退休之後，你想留低咩啲足跡啊？呢啲係我哋每個人要去決定。呢啲就係講明日下一代嗰個春天嗰個講法。咁我哋好多都係基督徒。咁我而家想話同大家分享一下基督徒嗰個思想嘅方面，不但止係我哋嘅生活應該向外，同埋我哋嘅生活應該向上。我想同大家分享提摩太
提摩太後書第四節啊，第四章第七節，咁保羅咁樣講，佢講美好打嘅仗我都打過，該跑嗰條路我都跑盡啦，該信嘅道我都守到啦。咁我想問大家，你係咪覺得你已經打好嗰個仗呢？你係咪覺得你跑嘅路已經係跑到盡啦咩？同埋你守嗰個道，你啲係守到盡啦咩？我哋主耶穌同佢啲門徒講，當我哋禱告嗰陣時，我哋會咁話：我天上嘅父，願萬人都進你嘅名為聖，你嘅天國降臨，你嘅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哋好多人都有禱告過呢個，但係我想問大家嘅，天國唔係將來嘅事，都係我哋個人嘅事。我哋天父嘅旨意唔係將來嘅事，都係現在嘅事。咁當我哋退休之後，我哋要好珍惜咁樣話，真係去用呢段時光講，呢啲係天父俾我哋特別一啲機會。以前年輕嗰陣時疏忽所做唔到嘅，我哋而家可以重新再做。抑鬱退休之後，未必話天父喺你身上想實行嗰個旨意已經係完啦，或者係未完。但係呢啲係要我哋每個人去尋找講，天父在我生命上嗰個天國點樣表達出嚟，係咪仍然需要一啲功夫咧？咁樣呢啲係我哋每個人要去做啦。退休俾我哋少啲嘅壓力，退休俾我哋多啲嘅時間。時間不但只講係淨係花喺我哋自己嘅生命上，我哋嘅身上，係講俾我多啲機會去實行天父對我哋嗰個旨意，我哋嘅命定已經係做或者係做唔完呢？所以退休其實係最後一幕，退休唔係一個終點，退休俾我哋最後一幕就係講點樣真係好轟轟烈烈咁樣過一個結論，轟轟烈烈咁樣打一場美好嘅仗，真係講真係轟轟烈烈咁樣跑盡呢條路，係天父俾我哋嘅，同埋真係去守到所信嘅道。所以退休老齡化未必係一個抑鬱，退休同老齡化其實係我哋最豐富嗰個時光，因為我哋嘅冬天能夠帶嚟下一代嗰個春天。願主耶穌同天父祝福我哋每位，多謝你。